Hello，大家好啊，我係陳生 Felix。咁我而家就想拍一條咁關於裝修前期要注意嘅事項。咁啊，從收樓、驗樓、水電、泥水、油漆到裝家私之前，要每一個細節注意嘅事項。咁以下嘅內容都係我經驗分享，就並不代表行業嘅標準同埋施工嘅準則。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啦。OK。Hello。咁我哋收咗樓之後，咁就會驗完樓之後，咁就確定邊啲嘢需要拆，邊啲嘢唔需要拆。咁比如大門就一定唔會拆噶啦。咁所以咧就清拆之前，咁隻大門前同埋後，咁都會幫你成隻做晒保護噶啦。咁特別要注意就係呢啲角頭咧，通常都成日都會撞到花晒嘅。咁所以咧嗰個保護板咧都轉埋彎咁樣，即係成隻門全方位咁樣保護。咁另外廁所呢啲係全拆噶嘛，門框都全拆，咁所以呢啲就唔做保護啦。咁另外廚房好多客戶都選擇係唔拆，門都唔拆。咁如果佢唔拆門咧，咁隻廚房門我哋都會同佢做一個前面嘅一個中空板保護。咁另外個地面同埋個吸水雲石咧，都鋪翻啲中空板保護嘅，務求盡量減少受損或者磨花嘅情況。嚟到廚房呢個位。咁而家就呢個做石腳之前藏呢條喉，咁條喉已經打咗噶啦。咁就放喉之前就會cut 一 cut 佢入邊，睇下幾多嗰啲沙塵、啲垃圾嗰啲嘢。即係封咗喉之後就冇得再cut噶啦。垃圾桶係乾淨嘅，睇下佢裏面分到幾多嘢出嚟。咁睇下佢裏邊有啲嘢污糟垃圾，佢呢邊一大灘水曬出嚟㗎，然後有好多沙喺度啦，呢度好多沙石啊！呢一啲沙石如果你封咗，就永遠就喺度清理唔到㗎啦。而家呢啲清理咗佢先。咁好啦，而家呢條喉就做好啦，我嚟睇下。咁就搭咗泥啦，望到呢個封口位咧，全部落晒玻璃膠噶，咁樣先可以防止啲水倒流。好啦，條喉就做好咗啦。咁啱啱用塵機吸垃圾呢個動作，咁唔同人睇到係會有唔同嘅 feedback。師傅見到我做呢個動作，覺得我客見到我做呢個動作，覺得我細心。但係如果要使用者嘅角度去諗，如果我而家唔吸，咁之後嗰啲垃圾就永遠積住喺度，就冇得吸噶啦。咁你即係時間用耐咗，日積月累，個隔氣裏邊都會有塵啊，又有生青苔嗰啲噶嘛。如果你一吸咗嘅，咪減少好多嗰啲污糟嗰啲嘢咯。OK， 乾淨晒，乾淨晒喉入邊嗰啲污糟嘢，點乾淨晒個地下。咁而家正式開始接呢一個排水系統。入到嚟廁所，咁我哋睇下尋日嘅成品啦。咁而家呢一個去水系統咧就做好晒啦。等等，首先我有嘢需要補充。咁我呢一條片上次出街咧就引起大家嘅熱烈嘅討論。咁即係話我呢條片已經成功咗啦。咁講翻正題，咁究竟有冇邊一個方法係絕對係啱或者絕對係錯嘅咧？其實就係冇嘅。咁響決定用邊一個方法做之前，咁都會因應現場嘅環境而嚟定。咁就好似呢個細廁所，6636加埋都唔夠40尺，而佢呢一段排水喉加埋都冇2尺長。咁至於我做喉嗰個概念就係用最短嘅距離，盡快將啲水排出去出屋嘅出外。咁呢個就係我做喉嗰個目的啊嘛。喺一個咁短嘅距離，咁啲水其實就好容易會倒流翻嚟入屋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就加咗一個單向閥。咁其實呢個單向閥或者叫做環包啦。咁其實呢個咧就唔係啲咩特別嘅高科技嚟嘅啫。咁其實佢只不過裏邊係一個吊台嚟嘅啫，唔係啲咩高科技。咁因為佢呢一個係屬於一個暗裝嘅配件，咁所以我呢一個咧我都係香港買嘅，香港牌子嚟嘅 TYT 係香港貨嚟嘅。咁呢個嘢就200幾300蚊一個。
咁佢呢個好處就係嗱，因為我裝完之後咧，我唔係平嘅呢個位，我係斜少少嘅。咁斜少少嘅話咧，咁佢只要佢有少少污，即係啲污水行過嘅話咧，咁其實佢都會流走噶啦，唔需要推開隻門嘅。咁調翻轉，如果外邊嗰個隔氣塞咗或者去水慢，咁啲污水湧翻入嚟呢一度，咁呢度咧出邊啲污水咧就會頂住呢一個，咁就湧唔翻出嚟個地面嗰個地台嗰個去水位噶啦。其實佢個原理就係咁簡單嘅啫。好啦，咁另外回應翻就係，咁呢個環包咧係咪好難清潔咧？嗱，咁首先呢個環包咧，咁佢就裝喺呢個外面嗰個廁所出邊嗰個位啊。咁基本上佢呢個位咧唔會有好多污水或者唔會有好多嘅頭髮嘅啫。咁我就算我當你用耐咗，佢入邊有啲棘住咗，唔緊要，要處理佢亦都好容易。咁只要用一個風筒或者用一個吸塵機，有啲外力去推一推佢，咁佢呢個會塞咧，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喐翻晒噶啦，咁就會好容易處理嘅啫。OK， 呢個企缸咧，咁基本上都係已經係最低噶啦，盡低噶啦。咁然之後呢度有個防倒流裝置，咁呢個就係一個新加嘅地台去水。咁呢個防倒流裝置咧，其實可加可唔加都得。加咗咧就安全啲，唔使驚佢企缸嗰陣時啲番梘鋪啲水咧就嘔翻轉頭，咁就同埋防止嗰啲氣吹翻轉頭咯。OK， 咁另外咧佢呢個咧好平噶，呢個橫呢個直甩珠都係平噶。咁另外呢一度甩珠咧係斜晒嘅，呢個明顯斜晒嘅，咁所以係嗰個斜水好足夠。咁另外呢邊咧都係大斜嘅，咁 OK。我哋再做其他嘢啦。咁而家咧就上翻嚟中層呢一個細單位。咁呢個細單位咧，咁比之前嗰啲就有少少特別嘅。咁係啲咩咧？就係我身後邊呢一個啦，大家睇唔睇到？咁呢一個成個地下咧都黑色噶嘛。咁其實呢一層，其實呢個單位咧，成廳房咧都會有一層西卡107嚟防水層嚟嘅。咁佢由呢一個嘅目的係啲咩咧？咁其實主要嘅目的就係想要嚟隔水氣同埋隔熱。咁實際係啲咩用途？即係咩場景會發生咧？咁比如就係，如果夏天嗰陣時，如果夏天即係下一層個出風口向住天花板吹，即係等於上一層嘅地面啦。咁如果夏天嗰陣時一冷一熱，咁上一層嘅地面咧，即係而家呢一層，咁就會容易產生一個嘅水珠或者一灘水嘅情況。咁做咗呢一層嘅目的咧，就希望隔咗啲水氣，就減少嗰個形成水珠嘅情況。而第二個場景就係到12月中後期嗰陣時間，咁呢個時間通常都係天氣比較凍，天氣凍，咁有啲住戶咧就會開變頻冷氣，就會出熱風。咁如果嗰個熱風就係向住上邊個天花嚟吹，就等於上一層嘅地面啦。咁如果上一層佢冇開呢個熱風，下邊又開熱風吹住佢，咁基本上一冷一熱嗰個熱嗰個溫差，咁就會好容易令到上一層嗰個地面就會受熱，即係個冷熱唔平均啊，咁就會啵啵聲就會爆裂嘅。咁呢啲情況基本上每一年嗰個12月嘅中後期都會發生呢啲情況噶啦。咁好啦，咁呢啲情況咁呢啲都係一個自選項目嚟嘅，即係可以做又得，唔做又得。咁就即係做咗就多一個，就減少一個問題發生咯。咁另外呢一條片上次出街嗰陣時，就引起大家去討論有啲咩嘅方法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咁首先方法就有好多種，咁呢個方法係咪係絕對啱或者絕對錯咧？咁亦都唔係嘅，咁都係嗰句啦。咁就係我都因應翻現場嘅情況而嚟定嘅。咁首先就有朋友就係提出就係用咁厚嘅保麗龍嚟鋪響一個天面嗰度去解決隔熱呢個問題。咁冇錯，呢一個係貨天面嘅做法。咁調翻轉，可唔可以將呢層更厚嗰層保麗龍鋪響一個室內嘅空間裏邊咧？基本上就唔可能嘅。咁既然唔可能，咁係咪即係要諗個第二個方法啊？好啦，第二個方法就係咁響呢個地面呢度鋪一層馬路膠紙得唔得咧？咁其實亦都係唔得嘅，因為會令到嗰個地面黐得唔夠實。咁另一個解決辦法就係我用呢個西卡107油咗一層，當係一層隔熱好乜都好咧。
咁因為西卡同埋英泥咧係會相食嘅，咁個瓷磚就會黐得穩咯。OK， 咁做咗係咪之後會好好咧？或者100%解決問題咧？亦都唔係，純粹只不過做多一樣嘢去盡量減少嗰個問題發生，而唔係100%去根治呢個問題。同埋我哋呢啲燒水喉呢啲咧，全部都係無緣噶。批盪之前咧，泥水師傅都將佢打個餅仔，咁就會拉直呢埲牆先嘅。下邊呢個位咧好厚啊，上面又平啲。到廁所，咁廁所泥水都批完檔之後，由防水之前，咁我都會喺呢個企缸膊呢一邊位啊窿窿罅罅，都會用泥油嚟補翻嘅。咁另外呢條企缸膊咧，咁我都會用泥油加固翻。至於第一層嘅防水，咁我就會用英泥寶加英泥打底，咁就用呢個正宗嘅英泥寶啊，咁就唔係嗰啲牛奶水，因為牛奶水溝到淡晒就冇乜力嘅。至於用英泥寶打底嘅好處係啲咩咧？咁首先，因為英泥寶咧佢比較稀啊，咁佢就可以滲入去嗰啲批盪嘅細孔入邊，先堵塞咗第一層嗰啲細孔沙孔先。其次就係西卡107油咗之後，咁佢就會有一個扯水嘅能力嘅，咁佢就可以將批盪沙裏邊底層入邊嘅水分就會扯到乾晒。咁如果牆本身批盪嗰啲牆太過乾啊，咁佢就會有機會令到啲批盪沙咧殼同埋會裂嘅情況噶。咁而家第一層用咗英泥寶打底，咁就可以令到佢嘅即係成個牆身嘅濕度咧平均翻。咁到時佢西卡扯個水嗰陣時，亦都唔會話咁容易扯爆嗰個牆身啦。第三層亦都油好咗，都係用西卡107。話咁快，4層嘅防水已經做晒啦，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OK， 我哋而家睇下，咁第一層就係英泥寶加英泥打底，就1.8米高。第二層就係西卡107，就約莫1.5米高啦。咁另外第三層就企缸離地1尺，就呢個位置。咁另外第四層就係今日油嘅，就係企缸離地半尺。咁即係話而家呢個企缸做完之後咧，係總共係有4次嘅防水。咁基本上佢嘅防水性能亦都相當之足夠。咁到聽日乾透咗之後咧，咁就會開始試水。萬丈高樓平地起，如果一座大廈嘅基礎打得唔夠穩，咁嗰座大廈再係地標性嘅建築，再豪華嘅設計，咁到最後亦都會變成遺留，需要拆咗佢重新起過。至於一個裝修單位佢嘅核心所在就係企缸嘅防水，咁所以喺防水方面我都絕對唔會吝嗇嘅。咁大家睇呢一度，咁基本上每一個單位我都會準備大量嘅西卡107喺度，務求係會用剩而唔會唔夠嘅。咁就放咗一缸水，咁而家就準備試水，咁就會用呢一隻喺旺角買專係試水嘅熒光色漿。咁呢隻咧咁細細啱，咁其實佢呢啱嘢差唔多300蚊。咁佢上面顯示咧就係如果有漏嘅話咧，最快1個鐘頭就會顯示咗出嚟噶啦。嗱，咁而家呢度成缸水都裝滿晒啦，咁而家呢啲水咧亦都高過呢一個地漏呢個面嘅，嗱，全部都高過晒。咁基本上而家濕咗呢啲唔緊要，聽日就乾晒噶啦。咁聽日翻嚟全部乾爽晒嘅話咧，咁即係呢一個企缸亦都冇問題，咁就可以安排做瓷磚啦。OK。時間過咗24小時，咁而家睇翻個試水情況。企缸嗰啲泡咧都靜止晒啦，冇晒泡啦。嗱，你睇側根冇水漬啊，咁即係話呢個企缸就冇問題啦，咁就可以做鋪瓷磚。就翻嚟啟欣苑中層呢個中單位，咁呢個中房咧，佢嘅主房呢個位，咁佢就會係間沙磚牆嘅，咁所以咧又要砌呢個框，咁砌呢個框之前亦都係啦，已經鏟咗嗰啲油漆灰噶啦，同埋呢個打咗釘噶啦，咁就令到佢希望佢可以嗰啲沙磚黐得實啲，同埋冇咁易爆。另外呢邊咧鏟咗噶啦，打晒釘噶啦，上面都打咗釘。
地磚做完之後，咁我哋都會用近似式嘅漱口粉嚟漱口嘅，漱完之後就會做保護。至於木紋磚嘅鋪貼紋路，我哋將會提供4個嘅款式俾客揀。呢一間嘅細單位就鋪咗600×600嘅光面拋光磚，咁睇落好光猛同埋好高檔。做完前期嘅泥水水電之後，咁嚟緊下一步咧就係做油漆。咁做油漆之前就需要鏟底，而鏟底咧就好似人着一件衫咁樣。如果個皮膚裏邊唔乾淨，未洗得乾淨，跟住就着一件新衫落去，咁你皮膚你都會覺得會痕會紅啦。而鏟底油漆就好似人着衫一樣，如果呢個舊底裏邊鏟得唔乾淨，而直接就喺上面批嗰啲新灰落去，咁你油完之後，咁其實佢個表面其實都係好容易會裂，同埋好容易會破會甩嘅啫。咁所以咧，我就要求我啲師傅咧，就一定要成間屋鏟到乾乾淨淨嘅，盡量將啲白底白灰全部鏟晒佢。咁呢個就係我嘅做法，咁其他人點樣做我唔知啦。鏟完底之後，咁下一步咧就需要油底油。咁個底油咧，我哋就會用呢一隻 ICI Pro 嘅專業水性抗鹼底漆嚟做索油嘅。咁索完油之後咧，咁就批灰之前，咁就會響呢啲新做呢啲燈喉呢啲位咧，就會用呢一隻立邦嘅防爆紙帶，咁就會貼喺上面，咁啊盡量令到佢爆嘅機會減少啦。至於批灰物料方面，我哋就會用呢一隻立邦嘅淨味環保灰。咁佢呢個好處就係買翻嚟之後一開蓋就即開即用，就唔需要師傅在現場溝啲咩料噶啦。咁然之後佢個自己標榜嘅就係佢淨味啦，就批完之後咧就夠白，咁同埋佢係防水同埋防霉嘅。至於遇到有新砌嘅沙磚牆，咁呢啲牆咧，咁基本上響批咗第一層之後，咁我都要求啲師傅咧，全部牆前後面咧都要貼呢一種抗爆嘅纖維網啊，咁就盡量減少佢之後收水爆裂嗰個情況。至於油漆方面，咁我哋就會用呢隻立邦抗甲醛淨味5合1嘅竹炭配方呢個系列。咁佢呢一隻嘢，佢立邦標榜咧就係超低甲醛同埋超低氣味。咁佢就可以防霉、防水同埋耐擦洗，同埋佢嘅覆蓋力夠強。OK。中層呢個中單位，由於佢廳房都唔鋪地磚，就改鋪木地板。咁所以響鋪木地板之前，我哋都會將全屋擋翻平嘅。響擋地台之前，泥水師傅都會用平水儀去打一個餅仔，去找平成間屋嘅平水，然之後先至開始擋。務求喺完成之後，頭尾唔好相差得太多。咁好啦，影片嚟到呢一度，咁大致就完結噶啦。咁首先多謝大家嘅收看。咁另外，以上嘅內容同埋施工嘅方法同埋用料，純粹就我個人嘅心得分享，並不代表行業嘅標準或者施工嘅準則。咁另外，歡迎大家喺下方留言，提供更加好有效嘅方法，去一齊改善呢個行業嘅標準。另外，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啦，就留一啲正面嘅留言。如果係一啲惡性嘅留言嘅咧，我都將佢刪除嘅。咁好啦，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